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FTV 嘅 L 份係粉佬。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喺4月4號嘅清明節，又擁有3800萬訂閱嘅美國網紅 IShowSpeed 竟然嚟咗香港啊！哇！所以有一大班嘅 fans 湧過去睇佢嘅表現。咁佢喺香港做咗非常之多嘅事啦，去咗海洋公園去睇海獅啊、熊貓啊，然後呢，又去咗坐電車。即係 Cristiano Ronaldo 嘅電車啊，然後呢，順便再破埋呢個3800萬訂閱啦。最好笑嘅係咩啊？就係佢喺海洋公園影相嘅時候呢，竟然俾一位香港嘅大媽鬧咗餐。點解會俾人鬧呢？就係因為佢呢覺得 IShowSpeed 呢阻住咗佢同佢個女影相喎，所以就鬧咗一餐啊，好成功地。不過呢，今次竟然 IShowSpeed 竟然好淡定咁樣就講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而無意外，大家有其中一幕係最觸目嘅，就係呢，佢同埋一班佢嘅 fans 一夜衝咗入去一個地鐵站嗰度，搞到成個現場都好亂啊！仲有最好笑嘅嘢就嚟啦，無啦啦白卡聯盟終於行咗出嚟喺度搞 IShowSpeed，一邊喺度唱，然後我的車內是盛放的戀，跟住 IShowSpeed 呢就心諗佢哋係咪有病㗎，就即刻走佬啦。不過白卡聯盟都竟然係咁跟住 IShowSpeed 喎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每一個畫面 IShowSpeed 呢都好似俾人開始拍槍嗰啲呢，都係夠晒癲㗎啦。仲有成班人喺地鐵站度追 IShowSpeed，哇！賽跑咩？講真啦，好彩 IShowSpeed 呢有2個保鏢，如果冇保鏢咯，咪俾人壓死咗。總之呢件事有好有壞啦。好嘅就係可以見到一啲你中意嘅網紅，不過唔好就係呢，會影響到香港呢個社會嘅交通發展啦。我知大家可能聽到呢個講法之後呢，可能而家大家即刻喺 comment 嗰度留言，你亂講嘢 ，IShowSpeed 明明就好好嘅，你唔好咁樣話佢啦。不過同大家講啦，其實 IShowSpeed 有時都幾癲嘅，有時會伸條脷出嚟呢，就喺度嚇大家玩大家嘅。不過呢，有時佢都會展現出一個都幾平淡、都幾和藹可親嘅笑容啊，或者面部表情咁樣嗰啲啦。最後想同大家講啦，其實做一個 YouTuber 呢，有好有唔好。好呢，就可以俾大眾受到喜愛啦。不過唔好，可能有時呢，就會因為一少少私隱呢，就公開咗，就可能有啲失策咁樣。所以呢，其實做 YouTuber 真係有好有壞啊！我都有少少驚會唔會有啲私隱流出咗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冇錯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